呢度就係著名嘅 In and Out 入邊咁嘅。廚房就係咁啦。Customer 690.98 please。俾大家睇一睇，傳說中 In and Out Burger， 加拿大冇嘅，睇睇係咪食咁好味先。啱啱食完呢一個嘅傳說中嘅 In and Out Burger， 同埋呢個 Animal Style Fries， 兩個字，sorry， 三個字，冇特別，即係可能呢度近機場，所以啲人 In and Out。但係個 hamburger 對我嚟講，其實真係真係冇乜特別喎。咁價錢可能好平嘅，3個幾喎，3個幾。如果3個幾美金嘅話，其實係平嘅喎。你喺麥當勞，即係加拿大麥當勞，你個 hamburger 都係3個幾。即係如果用翻美金同埋加幣，用當地嘅錢嚟講，咁同埋佢咁特別喎，係咪？咁佢用3個幾嘅話都 OK。但你話係咪真係要必要試咧？我覺得試一次就 OK 咯。係咪真係好好食咧？普通咯。咁就咁啦，冇乜特別，所以同大家報告一下，個人覺得啫嚇。去完 In and Out， 而家嚟到 Santa Monica 定 Monica 就海灘啦。Santa Monica 咧，原來係呢一個嘅 LA 咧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地方，一定要到個 beach 睇唔睇到啊？後邊有個摩天輪，有冇見到？其實大家咧都知道呢個地方係最出名咧，就係呢個其中一個景點嚟㗎。咁今日咧晏晝去完 In and Out咧，就決定嚟呢度啦。咁然後咧我覺得唔同嘅，出嚟玩使錢，同埋喺屋企或者屋企附近打工工作係需要 relax 一下嘅。咁啊，我企喺呢個位先，好多人喺度影相，我覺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嚟到 Santa Monica 最出名嘅景點就係邊度咧？好大風啊！冇錯啦，後邊個摩天輪啊，等於香港嗰個摩天輪一樣。咁啊，通常你講 Santa Monica 咧，喺網上你又會見到呢個摩天輪咧係作為呢一個嘅夜色嘅景點之一。點解咧？因為呢度有個船頭尺餐廳喺後邊睇睇。呢間餐廳啊，咁啊大家可以睇日落啦，睇景色啦。咁我覺得今日咧，作為第二站咧，我覺得 OK 啊，因為其實大致上咧喺市區入邊嚟講咧，都唔係好多景點，除咗你話Santa Monica 啦，呢個嘅 beach 啦，呢個星光大道啦，天文台啦，Beverly Hill 啦，等等。咁啊，但係我未嚟過啊嘛，我覺得都係開心嘅。同埋今日咧，我哋嗰個 driver 啊，阿傑哥啊，非常之好客。咁我遲啲會分享一下佢嘅聯絡方式，咁大家可以咧，如果有機會嚟到 LA 嘅話咧，可以揾一揾佢。距離睇一睇源頭之聽秋天的童話，不過喺 LA 版嘅間餐廳。到處都係一啲 souvenir 啊，度檔都差唔多嘅。
當然啦，呢個碼頭咧，其實同我哋 Santa Island 都差唔多，又唔係爭好遠。She got the red phone every day, you know her brother just getting it on. Hey, yo, peace sign in the air every day, you know I'm rocking and I'm making it clear. Yeah, yo, she got the beat rocking over there in the green, and you know that I'm rocking. Come on, back the beat every day, you know my brother just getting it team. 時間嚟到晏晝嘅3:03啊，依然係禮拜五。咁我哋下一站咧就嚟到星光大道嚇，星光大道見到有星星啦，我仲未行啊，成條街 ，OK， 成條街星光大道。而家我架車後邊咧，係無人車嚟㗎，見咗呢架車啊？打緊燈，左右燈呢架車咧係無人車，無人駕駛，咁咧就係接啲人咧就係去好似 Uber 咁樣嘅，所以見入有人啦。咁呢條街咧就係星光大道嗰條街，後邊咧就係有呢個嘅中國大劇院啊！星光大道。有其中一個要嚟打卡嘅，就係其中一間好出名嘅店鋪 Rising Cane's， 咁咧就係食呢一個嘅雞條。如果係 In and Out 呢個嘅 burger 嘅話咧，咁呢一個嘅 Rising Cane's 咧就係食呢個嘅 chicken fingers 啦。咁啊，雖然啱啱食完，但係冇所謂，到嚟睇下啦。我覺得條街似乜嘢啊？似咧去咗呢一個嘅 Niagara Falls啊，嗰條成條街啊。真係似 Niagara Falls咯。中國大劇院後邊啦，有冇啦？中國大劇院 ，OK， 中國大劇院後邊好多地方行噶。咁我行完之後，先話俾大家聽有啲咩玩。冇錯啦，呢個就係美國 LA 嘅 Disney Store。仲有啊，講錯咗，原來呢個係 Dolby Theatre 啊，中國大劇院喺嗰度啊。呢個入去先係中國大劇院，呢個先係中國大劇院啊 ，TCL。Chinese Theatre， 嚟到 LA， 另外一個一定要食嘅就係呢個 Rising Cane's， 係專門食 chicken finger 嘅。入咗嚟呢個鋪頭 Rising Cane's must eat 嘅 chicken finger， 好貴啊！我唔覺得平咯，但係試一試啦，等於好似 In and Out Burger 一樣，食完之後話俾大家聽。呢個套餐咧20蚊。好食過頭先 In and Out Burger 好多。
嚟到星期五最後一個 stop 就係嚟到呢一個嘅天文台啦。多倫多都有天文台，不過嚟到 LA 冇理由唔嚟呢個天文台㗎。打卡景點，時間嚟到大約係5點零鐘左右啦。咁啊，去完天文台之後咧，咁就應該去食嘅嘢，之後就返酒店。咁準備聽日去 San Diego 睇航空母艦。咁啊，呢個天文台都幾好嘅，唔使買飛。一陣間入到去再講。卒之嚟到呢度啦，咁啊喺廣場度有個小妹妹喺度跳中國舞，化晒妝，唔知點解。佢媽咪就叫佢唔好怕醜，繼續表演。好啦，而家我入去我哋一個嘅天文台啦。Thank you, sir。天文台就咁樣噶啦。近期咧有套戲咧就上映緊嘅，咁咧就係呢個嘅 Ryan Gosling 咧就做呢套戲，就叫做 Project Hail Mary 拯救計劃。咁所以咧咁啱今日嚟到呢度咧，大家可以諗到啊，一定都有好多人好中意呢一樣嘢嘅。咁嗰個拯救計劃嘅意思係咩啊？即係話有個 project 係唔知道有冇機會去完成，但係你淨係得個 shot 啫，一係你係做到，一係做唔到。咁我覺得一定要睇套戲咯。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再近啲，睇唔睇到啊？再睇下，冇錯啦，就係最出名嘅呢個字 Hollywood 啦。好啦，走啦，而家日落啦，大家睇下後邊。下一站就去食嘢，之後返酒店。完結咗今日第一日嚟到 LA 嘅 day tour， 再一次多謝晒傑哥嘅幫忙，一陣同阿傑哥影翻幅相先。On the way 去酒店嘅時候，先發覺到好似冇乜嘢食，點知越南粉啊！等我哋加拿大人嚟呢度美國睇下越南粉得唔得？一陣間話俾大家聽。今日除咗同屋企人食越南餐之外咧，係嘛？阿傑哥。阿傑哥咧喺 LA 咧就係接送，咁咧佢嘅賬戶咧就係旋轉木馬啊，旋轉木馬。佢電話幾多號啊？電話6087053333335個3，正所謂即係相請不如偶遇。送完之後，一食越南粉啦，係咪先？聽日又點唔點啊？我乾杯啊！我乾杯！太香如故知，好難得噶嘛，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去完呢個旅程，我就會寫一篇論文，然後再去小紅書同大家分享。